Hello，大家好。前陣子睇報道咧，知道食物嘅三個金字塔終於都調轉咗啦，係俾美國政府調轉㗎。點解會咁呢？大家睇下傳統嘅食物三個金字塔，最底層嘅粥粉麵飯同埋穀類，以往咧係咧佔最多最重要㗎。但係今時今日嘅食物三個金字塔，最底層嘅粥粉麵飯同埋穀類已經變到最少同埋唔係咁重要啦。取而代之咧係最上層嘅蔬菜啦、肉類啦，例如係雞肉啊、魚肉啊或者牛肉呢啲天然嘅食物。點解會有呢個變動呢？前陣子有個朋友去問我，佢話：而家癌症咧越來越年輕化，點解會咁呢？點解會有癌症呢？其實呢個問題係同咧食物嘅三個金字塔係息息相關嘅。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咧用一個煎 pan，跟住滲啲糖落去煮，啲糖咧會好快溶，亦都會好快燶，跟住然後就會黐底啦。而咧我哋日常食嘅粥粉麵飯其實係佔好多糖分㗎，一碗飯有成9粒嘅方糖。當我哋咧食咗呢啲嘅粥粉麵飯啦入身體嘅時候，我哋咧會咧燃燒呢啲糖嚟做能量。當啲糖燃燒嘅時候，佢會好快溶、好快燶，亦都會喺我哋身體裏邊黐底。黐底嘅意思咧就係黐喺啲血管裏邊。當啲血流過嘅時候，好容易咧會造成一啲血管閉塞啦，或者炎症嘅問題。好多慢性疾病都會因此而起，而癌症係其中一樣。所以咧，而家美國政府都提我哋，其實咧我哋要注意我哋嘅飲食，唔好咧吸收咁多嘅糖，減少粥粉麵飯。取而代之，我哋可以食多啲菜或者新鮮嘅肉類，例如雞肉、魚肉或者牛肉等等。係啦，今次咧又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話題有興趣，都可以咧喺度留言，然後咧又可以咧 visit 我嘅 channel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